由 Miles Trunk 站出呢，行返去酒店其實非常之快，淨係需要15分鐘嘅路程。但係因為我哋去嘅時候呢，係拖住個篋啊，同埋布拉格啲地呢係地磚砌成嘅，所以行嘅時候呢就有啲困難。但係當我哋走嘅時候呢，因為落斜嘅關係，所以就快咗好多啦。一直向上行呢，就會見到呢一條好多酒吧嘅街。咁行到上最頂嘅時候呢，就會轉左，見到有條通道，穿過條通道呢，就會見到領事館區㗎喇。但係行經條通道嘅時候呢，就俾我睄到右手邊嘅牆上面呢，就有個女人嘅肖像相啊，跟住個感覺就好似類似鬼修女嘅物體俾人困住咗，困到死咁樣。因為佢個窗啦，佢係一啲鐵欄圍住嘅，跟住嗰張相呢，個女人個樣呢又好似好憤怒咁喎，所以就令我更加不安啦。穿過條通道過咗嚟呢一條街呢，就會見到好多建築物都係插晒啲國旗嘅，同埋會見到有好多守衛喺度守住啦。咁感覺都係安全嘅。住個通道穿過啲屋呢，就會見到呢條街噶啦。咁向上轉呢，就會揾到我哋間酒店噶啦。終於嚟到我 book 嘅酒店啦，叫做 Boutique Hotel Constance。咁一入到呢一間酒店嘅門口啦，就已經覺得好溫暖啦。咁佢前台嘅服務員呢，係非常之親切同埋非常之友善，會經常對住你微笑。同埋呢一間酒店呢，雖然佢唔係好似其他酒店咁樣行豪華風，即係好富麗堂皇，定話係好 modern， 反而佢係有一種好樸實嘅感覺。但係樸實得嚟呢，你見佢嗰啲佈置啊，都好似藝術品咁樣。每一樣都好似有幾百年歷史咁樣，但係又好靚好優雅。即係你行到入去嘅感覺呢，係好似喺度欣賞啲藝術品咁樣。接待處嘅隔離呢，就係用餐嘅位置啦。咁之後幾日呢，我哋都會喺呢一度食早餐嘅。咁其實佢個早餐呢係非常之推介俾大家嘅，因為我哋 book 房嘅時候呢，佢已經係可以揀埋包埋早餐。咁我強烈建議大家一定要包埋早餐。雖然呢一間酒店唔係好大，但係呢一間酒店呢係有一啲小心思嘅，譬如佢啲房間啦，都係以一啲好特別嘅名稱嚟命名嘅。譬如有一啲房間呢，佢係叫 Sweet Dream， 或者好似我哋今次住嘅46號房咁樣啦，叫做 Raspberry Sundae， 其實都真係幾 sweet 㗎。呢一間呢，就係我 book 嗰間房啦。咁一入到去呢，就會覺得好大啦。其實我都冇乜試過喺酒店瞓一間咁大嘅房，即係你張床嘅前面仲有一個咁大嘅廳。咁同埋呢，佢其實都好乾淨嘅，亦都好衛生嘅。佢個廁所呢，其實亦都好大嘅，除咗有浴缸啦，你仲可以另一邊企喺度沖涼。咁入面亦都有嗰啲嘅即係發熱器啦，可以即係令到你嗰條毛巾好快乾啦。間房上面呢都會有咖啡機㗎，咁你可以沖咖啡飲啦。咁
佢都有嗰啲咖啡膠囊提供嘅，咁同埋佢個咖啡機側面呢，都會有個洗手盆㗎喎。所以如果你好似我哋咁樣夜晚呢，好鍾意煮個公仔麵做宵夜嘅話呢，你煮完嗰個煲仔啊，或者啲叉啊羹啊，都可以喺嗰度洗咯。不過其中一個地方我唔係咁慣嘅呢，就係佢個電視唔係對正張床咯，即係佢係比較喺側面，因為我好鍾意呢瞓覺嘅時候呢，開住個電視等可以一邊睇到我瞓着為止咯。如果佢個電視可以再對正啲，咁就 perfect 啦。其實瞓醒呢，就當然要試下佢個早餐好唔好食啦。咁一落到去呢，其實都有啲食物已經放咗出嚟㗎啦。咁但係個餐廳呢，就仲未有人喎，可能其他住客冇咁早起身啦。咁其實佢嘅早餐呢都幾特別嘅。咁一來就有啲食物好似 buffet 咁樣，你可以去自己夾啦。咁有 cake 啊，有啲 ham 啊，有啲 cheese 啊，最緊要係有生果，因為生果呢真係好緊要㗎。因為你食咗咁多日，可能歐洲嘅食物都係比較鹹啦，但係食啲生果呢就可以中和返啦。咁佢另外仲會有一啲嘅麥片啊，有啲嘅穀物啊，咁種類都幾多㗎。你可以自己落返鮮奶啊，或者乳酪去配搭返。咁另外佢仲會有一啲嘅蘋果汁啊、橙汁啊、cherry juice 啊，咁又係任你自己去斟啦。另外仲有咖啡啊，有朱古力啊，有mocha、latte、cappuccino 都係可以你自己去咖啡機嗰度任添都得嘅。咁另外佢仲有啲 set 呢係可以即刻整你食咯。咁其實佢啲 set 就主要係煎蛋啊，跟住奄列啊，煎腸仔同埋煎一啲嘅 ham 啊，同埋一啲蘑菇咯。咁其實都幾好食嘅。我最鍾意呢就係奄列啦，跟住同埋佢嘅窩夫啦。咁佢嘅窩夫呢，配個朱古力醬呢，係超級好味嘅喎，即係唔似香港咁樣呢，硬係覺得啲窩夫又唔覺得好好味喎，但係去到佢依間酒店呢，覺得佢係整得零舍好味咯，即係個窩夫佢又唔會太，即係配埋個朱古力醬又唔會太甜啦，係啱啱好嘅。所以我係極之推介大家去試下佢嗰個奄列同埋窩夫。我自己都有 encore 咗2次啊，每樣嘢都 encore 咗2次咯。咁其實真係好豐富，即係你見我哋台嗰度呢，其實都係擺到滿晒咯。咁可能個 waiter 都會覺得，哇！你啲亞洲人咁大食嘅，即係可能都話睇唔出喎。咁其實係因為我驚出面啲嘢未必啱胃口，跟住同埋呢度又整得幾好食喎，所以就狂食咯。但有一點呢，即係要讚一讚 waiter 哥哥，即係雖然呢啲 set 係免費啦，但係呢，當 waiter 哥哥問我你想要邊一個 set 嘅時候呢，我就真係同佢講即係試晒所有 set， 咁佢又真係完全冇嫌棄到我，即係冇覺得呢個人真係黐線㗎，食咁鬼死多，食死你啊！即係佢完全係冇俾我有呢一種感覺㗎，佢依然都係好友善啦，跟住又真係幫我上晒咁多個 set 啦，咁個早餐我亦都係食到癲咗啦，咁呢一個酒店嘅早餐呢，真係十分之推介俾各位去試下嘅。但我就唔
唔係話鼓勵大家即係以一個有着數攞到盡嘅心態去食嘅，即係我絕對唔鼓吹呢一樣嘢。即係其實我都覺得我嗰次有少少over 咗嘅，不過因為我真係好好奇佢唔同嘅餐究竟即係好唔好食呢，所以嗰一次就瘋狂咗一次啦。今集就到呢一度為止啦，咁希望大家繼續支持，記住 like 我嘅影片啊，因為製作呢都係花咗唔少心思嘅。咁下集再帶大家遊布拉格啦，希望你哋繼續支持啊！